Hello，我係 Frankie 啊。嗱，今日想同大家講下咧，我哋去旅行嘅時候，只係揸住一部手機，其他相機唔帶，可唔可以淨係利用一部手機拍一啲咧比較可觀性高啲嘅旅行影片咧？嗱，只要你留意幾個小步驟或者一啲小技巧，或者戒除咗一啲壞習慣咧，你就可以咧拍一啲好睇亦都可觀性高嘅影片㗎啦。嗱，首先咧，我哋未講其他嘢之前咧，我哋講咗一樣嘢先，就係好多人咧出去拍片或者去旅行拍照嘅時候咧，自拍咧好多時會將個咧前置鏡頭咧將個 mon 對住自己嘅，咁樣去拍咧嘅時候咧方便，但係咧有個問題就係話咧，你前置嘅鏡頭出嚟嘅效果咧個質素一定唔得嘅，咁我哋要戒咗呢個習慣啦，咁就會將咧個後置鏡頭對住自己。用個後邊機背嘅鏡頭，個主鏡頭對住自己去影嘢，咁有啲尷尬情況就係人哋會喺呢個鏡mon 前面睇到你影緊乜嘢咯。咁唔緊要啦，你旅行啫嘛，最緊要影嘅相翻嚟咧，我覺得最緊要靚。咁尷尬嘅你唔尷尬就人哋尷尬嘅啫嘛，同埋冇乜所謂，佢又唔識你，你又唔識佢。咁用到後置鏡頭影嘅時候咧，你就會保證咧，你成段片裏邊所有嘅片段咧都係有咁高質素㗎啦。嗱，但係仲有一樣嘢講到咧，就係話我哋用後置鏡頭咧，再用主鏡頭去影，千祈唔好用個 wide angle。嗱，逼不得已都唔好用，因為 wide angle 嘅質素咧，始終冇主鏡頭咁高嘅。嗱，以我呢個 P60R 華為呢個 P60R 為例，佢嘅前置鏡頭、主鏡頭就係4800萬像素，但係佢嘅 wide angle 咧都係得4000萬像素嘅啫，係會差咗啲嘅。咁當你喺呢個白天嘅時候，燈光或者呢個光線足夠嘅時候咧，咁當然係冇問題啦。咁但係如果你去一啲暗，即係比較昏暗啲嘅地方啊，或甚至乎有啲小巷啊、街角係唔夠光線嘅時候咧，wide angle 同埋主鏡頭咧就會睇到佢嘅分別㗎啦。嗱，好啦，咁我哋其他嘢唔講啦，咁我哋出去咧揾笪地方去同大家講解下點樣去利用呢啲小技巧拍好我哋嘅影片。今日咧咁就利用一部手機走入天水圍嘅濕地公園，去睇下我哋點樣利用一部手機去拍好我哋嘅影片。首先想同大家講下嘅咧，就係好多朋友仔去到旅行嘅時候，見到個景點咧，好自然咁走埋去攞部相機或者攞部手機，咁就企喺原地咧自轉，好似一個閉路電視咁樣，將成個畫面咧掃晒入去，咁就影完相就行人㗎啦。咁呢個習慣咧記得要改啦。咁其實話咁樣影得唔得咧，就冇話你唔得嘅，只不過影咗出嚟嘅片段咧就唔靚咯，同埋唔吸引咯，變咗嚟睇嘅時候咧就嗰個可觀性冇咁高啦。大家睇到啦，其實咁樣冇話你錯嘅，但係成段片睇出嚟咧會覺得好悶咯。咁我哋試下咧轉下第二種拍攝手法啦。首先我哋試下揾下有冇前景嗱，譬如好似呢啲石凳或者一啲石凳咁樣，可以幫我哋咧扶住隻手同埋令個相機咧穩定好多嘅。咁我哋將個鏡頭慢慢橫移去影一啲小片段，再將呢啲片段咧搭埋一齊嘅時候咧，成為一個開場嘅短片，就會好過你咧，好似閉路電視機咁樣掃啦。或者我哋揾一啲遮蓋物，慢慢將個鏡頭升起，再影埋前邊嘅風景。咁或者揾啲遮擋物咧，擋住咗個主題，慢慢移出去。咁我哋睇嘅時候咧，就會好睇好多啦。我哋盡量用一啲前景咧遮擋住個鏡頭，跟住慢慢平移個鏡頭，或者向上向下移動個鏡頭，影出嚟嘅物件咧就會比較吸引啲啦，同埋個可觀性都高啲啦。同埋你可以選擇咧由遮擋物開始移出去影遠景，亦都可以由遠方嘅景物咧一路影嘅時候咧，將個鏡頭移埋去個前景嘅遮蓋物裏邊，咁咧出嚟嘅效果就唔同咗啦。嗱，大家下次拍嘢嘅時候咧，可以試下用呢個方式去拍攝。呢個方法拍出嚟嘅影像咧，係會比你一架閉路電視機嘅自轉嘅影像咧好睇好多嘅。只不過就話嗱，將一個遠景用個遮擋物做一做個過場之後，變成一個近景，咁就好睇啦。嗱，另外講多一個方法先，去拍一啲咧近水面嘅嘢。不過咧，大家小心啊！如果有咩器材上嘅閃失咧，唔好揾我啊！
其實咁樣拍嘅鏡頭咧係會好靚嘅，不過今日咧就比較匆忙啦，同埋只係咧想講解俾大家聽咧，其實有好多種方法拍攝嘅，所以以下嘅片段咧就比較差啲啦。還有時我哋需要影一座建築物嘅時候咧，我哋試下由地面、路面影起，一路開始將個鏡頭慢慢抬高，而去對焦前面嘅建築物，咁樣影起上嚟咧，俾人嘅感覺咧係會靚啲嘅。同埋會有一種神秘感，另外可以加少少音效做效果。如果你又見到有呢啲咁嘅缺口呢，你亦都可以將部相機或者手機呢推前或者拉後，製造另一種拍攝嘅效果。到最後就講講大家嘅結尾嘅時候咧，可以用呢種咧拉後嘅鏡頭咧，話俾觀眾聽咧，呢段片咧將會結束啦，或者差唔多做完啦。咁睇落去咧就非常之順眼嘅。嗱，睇完咁頭先講咗咁簡單嘅幾個步驟或者幾個方式，咁係咪覺得其實一啲都唔難㗎？只不過我哋平時咧冇留意到，有一啲好習慣嘅動作，我哋就會即時去做咗啦。譬如用個手機用個前邊嘅 mon 去影相啊，去自拍啊。咁所以咧，如果能夠可以嘅話咧，大家第時去旅行咧，帶一支腳架仔，甚至乎帶埋我上次講嗰個 Hollyland M2 嗰隻無線咪，可以俾你遙控拍攝咧，咁就非常之方便啦。嗱，用咗8分鐘嘅時間咧，我哋就講解咗咧點樣留意一啲小技巧、一啲拍攝嘅手法，戒咗啲壞習慣，咁令到我哋嘅相片咧或者我哋嘅影片咧會好睇好多啦。好啦，今日就到此為止啦。咁啊，記得做3件事啊：訂閱、分享、俾個 like 我，記得撳埋個鐘仔啊。咁下次咧，我諗到拍啲咩嘅時候，再同大家見面。好啦，拜拜。